備球嘅活石二隊請到準備球場咧係參加比賽。同手波。參加閃避球比賽嘅隊伍活石二請到球場去參賽。Kevin 唔好跳啊 Kevin！ 出晒！照嗌啊 ，Kevin 有風照嗌。緊要，頭先鬆啲，緊要。飛得好啊，阿梁飛得好，繼續揚啊，揚手得，目標。真係咪咁都入啊頭先？揚得啦，目標啊！好啦，防守得好啊，判住佢。好啊！喂，守得好啊，繼續啊！防守！好啊！守好！跟翻好！攞實！Kevin， 3點啊！喂，防守啊！會身！出啦！出晒！參加閃避球嘅球員請到球場比賽。而家係活水2隊對活能1隊。閃避球嘅球員請留意係活水2隊對活能1隊。喂，唔該手！跟住！喂，手開，加油！占士加油啊，占士！紅衫波，紅衫。你得一個球證今年做。有一個白色嘅球證。隱藏嘅。睇唔到。有保護色啊！喂，留意下隊友出晒名喎。唔緊要，守翻嗰球。時間幾多？4分30。希南幫我剔埋嘛頭先。出嚟啊！出嚟啊！
邊個㗎？唔記得晒啦自己。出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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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嗰步嗰步，卡，繼續。哇，勁啊！可以嗌暫停喎，我哋可以嗌暫停喎。6分鐘啊，Sir。喂，冇嗌清楚，冇嗌清楚，跟翻。Kevin。喂，手追翻住自己一個啊！我屋企。Kevin，喂，冇咁多手。兩飯啊，兩飯。接收未啊？3字未啊？開波。哇！呢個唔識 working。喂 ，Kevin， 唔好落手啊！7分鐘啊，Sir。殺佢！回翻佢！哎呀，交到劈㗎嘛！唔緊要，手！繼續。喂，出去！喂，散開俾 Kevin 啦！我有散。好落手啊！張開手夠啦！張開手夠啦！呢邊啊，全部呢邊啊！起啊！聽到我講嘢啊！起啊！呢邊，你拉過嚟呢邊。係啊，呢邊好空啊！頭先罰球暫停，唔係佢兩個罰球啊嘛。一個罰球啊，一個過嚟一個暫停。sorry，唔好意思啊。過嚟啊！快啲啊！冇時間啦，分分秒秒啦，好珍貴啊！喂，我講乜嘢啊？紅色衫落去就俾佢打啦嘛，做乜嘢仲埋去？拉個人埋去反嗱，幫佢啊！記得喂，擺住佢要點啊？唔係同佢鬥快啊嘛！我講幾次啊？睇住個對方，壓一壓，彈出嚟攞。教啲嘢唔好用嘅，睇下邊個打到㗎，明啊？我唔係想造就啲咩英雄主義，但係今日發揮的而且確係喺嗰邊啊嘛。明白 ？OK， 過嚟，進身堂。你唔好兩個就一人企一邊啊，企晒一邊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！嗰步，手喂！放手！淨係進攻冇用啦，要防守去。張開手得啦，唔好多手落去。同心，唔緊要，手開，有時間啦，一球咋。發夢啊！啲波一上咗，一掟上個籃就。好波！哎呀！好
係咯，哦，OK。冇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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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3 second。嚇？唔該，慢，唔該，頭先吹咗。Good。咁點會人啊？冇人。唔好喺呢度自己報個。得啊，咁你報個名犯規㗎嘛？犯咩規啫？都係同一隊啫嘛。咪咯，咁都有得分嘅咩？你做乜縮啫？你夾硬隻手發落去。好痛啊！得啦，屋企人一嘢撞親咗。咩？好難啊！繼續啦。唔緊要，繼續㗎，2個打3個。重量級挑戰賽。緊要呢經驗手，所以唔好太高，尤其是交換你要手底，一撇籃底，搭晒自己。你唔使。喂，好啦，加油，繼續去。放手，1分鐘到啊！唔緊，手落去。2分咋。做好本分啦。俾爸攞晒。喂，呢個位先啊！踩入去，再包攬住個波踩入去。參加乒乓波比賽嘅對上水隊攬住個波鏟入去啊！比賽。呢阿威又唔係準喎。乒乓波比賽基石二隊對上水隊。開波！好，搶嚟車戰術。轉身啊！黐線！慢慢食啊！慢俾球精。罰球！高啦！俾球精！俾球精！起名少啊！冷靜啲，希林。喂，貓先射！賽嘅弟兄姊妹咧，稍為企嗰啲咧，我哋睇唔到啊。佢話中心堂嘅弟兄姊妹。唔係啊，佢話基石堂啊嘛，但係佢話中心堂喎，我哋喺度喎。幾時？喺後面。好啊！見唔到。球證，睇球證。綠色。企喺中間得。喺司令台左手邊個場，請參加籃球比賽嘅隊員。對木右喺司令台嘅左手。30秒啊！點地球嘅頂點請注意。開波！3分！開波！知唔知3分啦？入啊！放手！周心彤，放手！犯規！咩犯規啊？